你只要攞出3萬蚊首期，你就可以喺度入手一套精裝修嘅大3房。樓下係濕地公園，左手邊咧係學校，背後行5分鐘咧就已經開業多年嘅大商場啦。呢一套係精裝修交付嘅，仲送埋全屋嘅家私電器。呢度係珠海新房啊，大概係17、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南屏噶啦。呢個客餐廳咧同樣嘅開間去到3.8米，所以成個視野同埋佢個空間咧都係足夠大嘅。擺咗4人嘅餐台，左手邊仲可以放餐邊櫃。嚟啦，通過鏡頭我哋感受下 L 型嘅廚房，3件套用嘅都係方太品牌，有個大嘅玻璃窗，採光仲係比較唔錯嘅。過翻嚟呢，就係佢乾濕分離嘅呢一個嘅公共洗手間啦。呢度呢係做咗個大嘅洗手台啦，鏡櫃啦，入邊嘅淋浴區咧。呢啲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5金衛浴用嘅係德國維寶。咁我哋右手邊咧係第一個客房，大概有9個平方。我比較中意呢一面大嘅玻璃窗，唔單止咧就光線好，而且咧景觀視野啊都係相當理想嘅。呢個樓盤已經全部落成啦，係現樓，唔使擔心爛尾，即刻揀，即刻中意邊一套就隨便揀啦。嚟到中間呢間房，呢間房可以做書房啦、衣帽間咧、電競房咧，其實呢度作為休息嘅空間咧，我個人覺得係比較唔錯嘅。背後仲有個飄窗台。最後嚟到主人房，一入嚟咧留咗空間俾你做5線嘅到頂大衣櫃啦。通過鏡頭感受下套房嘅洗手間咧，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。過翻嚟佢休息嘅空間做到3邊落牆位，呢度有一線大嘅飄窗台，全尺寸嘅，所以成個視野景觀面啊比較理想嘅。咁因為由於周邊咧冇太多高層嘅建築物，所以我哋無論考慮中高低層，佢整體嘅視野同埋景觀咧都係唔錯嘅。首期咧只需要3萬蚊，月供4000蚊，你就可以喺珠海擁有呢一套精裝修嘅大3房，更係送埋全屋家私電器，做到拎包入住啊，好過租樓啊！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打上666，拜拜。